歡迎嚟到旅人開箱酒店遊呢一條頻道，我係咪咪。最近澳門開咗好多間新酒店，而今次我想分享嘅呢一間就係萬豪酒店集團喺2008年嘅時候已經計劃喺澳門建設嘅酒店，只不過後嚟就因為資金嘅問題而將工程暫停。喺今年嘅第3季，呢一間酒店終於開幕啦，佢就係 W Hotel。呢一間酒店係坐落響新濠影匯擴展部分裏面嘅，佢整棟建築係由世界各地有好多享負盛名作品嘅建築師樓扎哈哈蒂建築事務所操刀嘅。大家都睇到啦，佢嘅外部係採用幾何造型，而佢嘅外牆呢，就係由嗰啲穿孔青銅嘅材料製成嘅，目的呢，就係想達到通風嘅效果。正如佢哋嘅副總裁所講，酒店係要展露一種前衛同埋創新嘅意念，而且都要配合翻新濠影匯嗰一個電影嘅元素。所以我哋一入到大堂就見到有一列好似菲林膠卷嘅閃爍燈帶，蜿蜒咁走通咗成個接待區域，帶出咗一種好攝人嘅效果。而酒店呢，就有一個出口呢，係連接新濠影匯嗰一個商場嘅，所以無論係消閒、購物、飲食都一應俱全啦。呢個商場嘅面貌呢，對我嚟講呢，仍然係記憶猶新嘅，但係唔同嘅地方就係呢度嘅人少咗好多。呢一日我係為咗慶祝家人嘅生日而嚟，因為我係萬豪嘅會員，一直都有儲開積分嘅，而今日呢一間房呢，就係用積分去換嘅。不過用積分去換房嘅房型呢，係冇套房嘅，所以我就喺備註嗰度呢，就講明今次係為屋企人慶祝生日，希望酒店可以同我哋免費升級。而且我喺訂房之後同埋入住之前呢，我都分別致電咗去酒店嗰度，再提出呢一個請求啦。當然啦，我哋做消費者嘅有請求當然係可以提出啦，但係酒店能唔能夠滿足我哋嘅要求呢，就要睇當日嘅訂房情況啦。大家都睇到啦，當日咧排隊 check in 嘅人咧，其實真係好多㗎。我哋覺得可以升級去套房嘅機會都有啲渺茫啊。不過真係好好彩啊，酒店真係可以幫我哋安排到一個套房，而且仲係響極高層嘅添。酒店嘅樓高係有40層啊，而我哋咧就被安排到去36樓。好啦，而家係時候去攞房開箱俾大家睇下啦。嚟到房間嘅樓層就已經感受到一啲電影感啊！設計團隊整個設計靈感咧係嚟自50年代響澳門拍攝荷里活電影嘅嗰一啲元素，例如佢哋會用相機啊、服裝啊、劇院啊嗰啲感覺擺響佢哋嘅室內設計嗰度，就好似門口呢一啲用作房號嘅燈泡，就係同電影化妝間嘅嗰一啲款式一樣啦。響打開房門嘅一刻啦，真係有啲驚嘆啊！因為我從來都冇諗過佢哋係會安排呢一個房型俾我。哇！酒店竟然安排咗一間咁大嘅套房俾我，唔止空間大啊，而且個景觀仲係望住路氹嘅。呢一列又大又闊嘅落地玻璃，引入咗充沛嘅陽光，令到成個酒店房都好有生氣。本來用積分換房呢一個已經係最好嘅選擇，而我期望嘅套房升級都係去到呢一個房型嘅啫。出乎意料嘅係，酒店係安排咗呢一個可以賣房嘅房型裏面最大嘅一間俾我。睇返個 floor plan 啦，就可以知道呢一間房係全層面積最大嘅一間。行呢一間房，一入門口就有一個好高嘅入場衣櫃，大約有3尺闊啦。裏面就放咗熨斗、燙衫板同埋行李架。再行前啲就係一個客廁。之後呢度就有個洗手間。呢個洗手間呢，就冇得沖涼嘅，因為佢係一個客廁嚟嘅。但係呢個客廁嚟計呢，佢真係好大啊，仲係一個曲尺型嘅。轉返出嚟睇返入門口呢一個位啦，其實我哋覺得呢個空間呢，佢係有啲浪費嘅，因為呢就做得比較簡陋啦，同埋掛牆嘅裝飾呢都係做得有啲唔夠啊。不過我自己就幾鍾意呢一個梳化後面嘅嗰個裝飾嘅屏風，梳化同電視嘅距離呢非常之開闊。有啲覺得可惜嘅就係呢一列落地玻璃前面嘅窗簾呢，竟然係手動嘅。其實而家好多新嘅酒店已經用電動窗簾啦，所以我哋估計呢一間酒店佢哋喺室內裝修嗰個成本應該控制得比較緊啊。電視嘅側邊呢，就係一個迷你嘅雞尾酒吧，好多酒品、飲品、咖啡都齊備噶啦，客人就可以一邊品嘗杯中物，一邊享受呢度窗外嘅靚景。
或者就係因為房裏面冇一啲好奢華嘅設計，而係走一啲好平實、好舒適嘅路線啦。所以我覺得呢一間房俾到我一個家嘅感覺，多過一間酒店房嘅感覺啊！響客廳呢一邊就擺咗一套好大嘅曲尺型梳化，如果真係要用嚟瞓嘅話，我覺得絕對冇問題啊！再入嚟嘅就係一間比客廳更加具設計感嘅房間啦。話佢更加有設計感，係因為我睇到一啲 W Hotel 嘅特色啊，就係嗰一種用好跳脫色彩嘅室內設計風格啦。我自己就覺得用玻璃纖維做嘅床頭壁畫好有辨識度啊！只要睇到呢一幅畫，就知道你係住緊 W Hotel。而響全落地玻璃嘅外面，巴黎人酒店同埋城市嘅景觀都一覽無遺。響寢區呢一個空間位置，佢哋嘅家私佈局咧係做到恰到好處嘅。喺呢度安置咗一張6尺闊嘅床啦，而且喺床頭上邊就有一座可以兼具藍牙控制音響嘅鬧鐘。響呢一個100平方米嘅客房裏面，無論響廳或者房咧，佢哋嘅音響都做得好唔錯嘅。喺呢一度咧就放咗一張單座位同埋一張小茶几，目的都係想客人可以好舒適咁樣坐喺度欣賞窗外嘅美景。喺房間裏面咧，當然都有一部獨立嘅大電視啦。不過電視要裝喺床側邊嗰一埲牆啦，就有啲美中不足啦。喺床嘅另一邊嘅床頭櫃咧，櫃桶就放咗電筒同埋叉電線。近年好多酒店都有呢一啲嘅貼心安排啦。再轉過嚟呢幅床頭嘅牆嘅後面呢，就係一個衣帽間嚟嘅。呢一個衣帽間呢，就有2個掛衫嘅衣櫃啦，然後喺呢2個衣櫃嘅中間呢，就係安置咗一個梳妝台啊。而梳妝台俾我哋睇到嘅嗰種氣息呢，就好似係一個響電影拍攝場地嘅化妝間啊。同好多其他酒店一樣啦，衣櫃下面嘅櫃桶呢，就放置咗一啲洗衣袋啊、紙袋啊、保險箱啊、拖鞋嗰啲嘢。而喺呢一度呢，仲附加多一個蒸汽燙斗添。呢一度嘅拖鞋呢，都好有質感嘅。背住呢一個衣帽間呢，就係一個大到不得了嘅浴室啦。而家好多新酒店將一間房嘅空間佈局，往往會騰出大約1/4甚至1/3嘅面積咧去做浴室嘅。設計師就毫不吝嗇咁樣將呢間房嘅1/4嘅面積就擺咗嚟浴室呢一度，亦都用 W Hotel 慣用嘅紅色咧嚟到點綴呢一個浴室。而呢一個淋浴間啊，比一般房間嘅淋浴間大咗大約都有1/3啊。佢哋嘅潔具咧都係選用 Toto 呢一個牌子嘅。喺一個空間咁奢侈嘅浴室裏面，當然要用到2個洗手盆先至匹配啦。基於環保嘅緣故啦，酒店係唔會提供一次性嘅洗手液同埋潤膚乳嘅。不過咧，嗰一啲洗手嘅用品咧就係一次性噶啦。有一部分咧就放咗呢個櫃桶入面啦，而有另一部分咧就放咗喺呢一個袋裏面嘅。再行過去咧，又係一個比其他酒店房大1/3嘅廁所啊！佢哋用嘅座廁係一個智能馬桶嚟嘅。咁呢啲位置咧係啦，趟門啦，只要閂咗呢個趟門啦，就同出邊嘅客廳咧就係完全分隔開啦。我頭先就係講呢一個空間就係用得比較浪費同埋做得空蕩蕩啊。或者睇返一啲硬照啦，就更加可以清晰了解到呢一個房間嘅空間佈局啦。我覺得呢一度嘅空間感無疑係十足嘅，但係室內裝修嘅選材咧就比較一般啦，所以佢唔係走一啲豪華嘅路線啦，而係着重簡約同埋型格嗰方面多啲。好啦，room tour 又睇完啦，我哋不如睇下佢哋嘅酒店設施啊。當然就梗係睇下個泳池先啦，呢度個泳池咧係比較細嘅，不過應該要有嘅嘢都有噶啦，好似有餐吧啦，有舒適嘅座椅啦，亦都有周到嘅服務。響泳池上面嘅天花咧係裝嵌咗一幅好大嘅白鏡，咁就可以增加通透感，冇咁壓迫啦。呢一度嘅裝修陳設都不過不失啦，冇乜驚喜，但係服務都算唔錯，好快就有職員幫我哋嘅座椅鋪毛巾。響泳池嘅盡頭兩邊就分佈咗2個按摩池，一個係暖水按摩池，而另一邊呢就係冷水嘅按摩池。至於淋浴沖身嘅地方，就以開放式嘅設計安排咗響呢一度。我覺得澳門呢一間 W Hotel 係少咗佢哋一貫嘅嗰一種激情啊！
好多嘢睇起嚟都係比較平淡，而且都係比較簡單，唔夠其他同系列嘅 W Hotel 咁精彩啊！不過佢哋嘅 Gym Room 都算攞返唔少分嘅，因為喺設計嘅方面咧都幾特別，而且以一棟有557間房嘅酒店嚟到計，呢一間健身房咧都算係夠大，而且設備都算充足噶啦。返到去房間，酒店又為我哋帶嚟驚喜，佢哋送咗一個小小嘅生日蛋糕俾我哋嘅壽星啊！行返入寢區，又發現工作人員將我放喺床嘅衣物全部摺好咗，仲喺床頭放置咗蒸餾水啊！其實呢一啲咁貼心嘅服務都係5星級酒店嘅指定動作，但係喺呢一方面，香港嘅 Rosewood 咧就做得比較遜色啦，而 Ritz-Carlton 咧我就覺得係做得最極致嘅。遲啲喺我同大家分享全港5星級酒店 Staycation 系列嘅時候，再呈現俾大家睇啊！到時大家就會睇到真係有高下之分嘅。呢一度嘅夜景真係幾靚嘅，而且我覺得佢係兩個朝頭早嘅景色啊！講到靚，正門閃閃生光嘅酒店 logo 響巴黎人酒店嘅夜燈襯托之下都好迷人嘅。我喺嗰晚見到都有唔少嘅旅客喺呢度打卡嘅。可能好多人都唔為意，酒店向 lift 同埋向大堂入口嘅地方，佢哋嘅地氈係會分唔同嘅時段去更換嘅。早上嗰一張呢就寫住 Good Morning， 中午嗰一張就係 Good Afternoon， 而傍晚呢就會換成 Good Evening 噶啦。酒店用呢一種方法同佢哋嘅客人打招呼，都算幾細心啊！話明係酒店遊，我哋梗係要捐窿捐罅睇晒酒店嘅設施啦。雖然我哋唔係好鍾意飲酒啊，但係都好想嚟呢一間位於頂樓、好有話題性嘅酒吧 Blind Tiger 參觀一下。我哋想參觀一下，我參觀下，唔該晒。除咗想睇下佢哋運用西方藥劑師櫃台打造嘅酒吧之外呢，我仲想睇下佢哋全個大中華區首間 W 音效套房。呢一個套房其實係一個設有專業錄音設備嘅私人音樂工作室嚟嘅。裏面有錄音房啦，又有一個 DJ counter， 仲有埋 KTV 添。即係話一啲音樂愛好者可以向呢一度去完成佢哋創作音樂作品同埋錄製個人單曲嘅夢想啊！要使用呢一個套房就必須要事前預約嘅，日租嘅最低消費係5萬蚊，而呢5萬蚊係可以完全響酒吧嗰度點選酒品同埋食品去消費翻嘅。而同呢一間酒吧相連嘅就係佢哋嘅中餐廳 Diva， 主要係提供新式粵菜嘅。究竟佢哋嘅食品質素係點，值唔值得大家去試呢？響下一集我就會同大家分享噶啦。另外，我同呢一位家人慶生嘅酒店遊，仲有好多精彩嘅飲食環節。如果正係為家人朋友預備慶生嘅你，想知道相關嘅資訊，又或者對於酒店嘅住宿飲食嘅內容好有興趣嘅話，就記得要訂閱呢一條頻道啦。下集見。